阿友安怎？阿強安怎？最近還有啲個做馬拉松嘛？原來哦，還要參加東東馬拉松嘅比賽啊！哦，真是當翻譯堂都唔咩中意啊運動呢。一開始吼，我知道真嘅冇按過，不過我都同自家講，我要堅持，唔好放棄。哦，一開始練嘅時間，實在有唔好嘅回憶呢，實在冇嘛順時。哈，係乜嘅回憶啊？因為嘅時間剛開始練習馬拉松，遇到一隻當地嘅上架。我係跌到四腳丫田，輸痛腳就扣溜皮啊！哈，佢感覺凍痛呢，不過有上時吼，身上留嘅疤，就係象徵自家上網打拼嘅證明啊！不過啊，千不愛傷心的唔係呀。佢係乜嘅？你想我講你就講。因為嗰時節真是疼痛嘞，行路腳白白，我就坐到路順，一點木質，半經過嘅人少，一隻男人叫乜嘅叫？哈，韓國冇用做得按樣講，平平都係人，細來老細妹強用啊，都會留木質，還有叫啊。係啊，感謝你按樣講。嗰時節我咪想，自家係咪聽人約咧？你下趟按樣講，心情就有較好啲位咧。不過你這樣是錯上，我叫係當正常嘅，你已經當堅強咧。故說你這位時節要生意，唔好錯上。感謝提醒啦，我會注意嘅。錯咧，唔講唔係要報名馬拉松比賽係冇？哦，我係報名下晝夜嘗試馬拉松，希望做得順利。去年我咪有參加過呢，規路嘅風景當獎呢。按都好哦，我真緊當緊張又期待。相信一定做得達成你想要嘅目標。今年只有按到馬拉松，你有發現一個當神奇嘅現象冇？係乜嘅？加講本愛堂。就係打敗比賽嘅樣子，雖然吼過程當艱苦，不過經過終點嘅樣子，真緊當蠻久呢。係啊，打敗就言談，下年都撤退咪再個報名咧。不過還係一擺又一擺進比賽來報名啦。我還有去網路查資料，有人用心理學嘅方式去講呢個現象呢。哦，也係啲哦，聽講也係大腦嘅sen測建議，痛苦會唔記得，快樂會留下來呢。你看，這下回想，你經過終點嘅樣子，係唔係當蠻久？係啊，過來冇一多日啦，又開始進新嘅比賽來報名咧。還有啊，我知道比賽嘅樣子，這個風景美意重遊呢，尤其係啲冬天嘅時節。冇唔錯，風景真是當重要。你看到路上嘅風景當江，心情就會特別舒爽。我記得有一擺，我行到幾隻西鐘頭，路上嘅居民還會讓你加油呢。哦，也我有經驗哦。上一度啊，我參加比賽嘅時節，看到路上有人加長企鵝啲嘅讓人加油呢，我係笑到踩起嚟真唔樣啦。我還有一擺係看到居民扮做狗作物嘅狗子。佢哋很加油加油，我真經笑到。大家真是就當有創意，一邊加油，一邊還要變創意，這是當神奇呢。真經本上分人鼓勵嘅感覺，真經冇乜嘅強用。冇唔錯，錯咧，我上個門好多腳順頭練習，也係按步頭練習。我較中意打坐練習，因為林天光較涼爽，日出咩較強，朝睇吼出街去上班啊。哦，原來係安尼啊！我較好多按步頭練習呢，因為我知道按步頭較點輕，走起來會較舒爽。走起過後啊，還做得食宵夜，特別的快樂哦。乜嘅啊？按步頭運動後食東西，冇食太多呢。冇啦，我講笑嘅。跟你平常時。